好黐線，我喺條街執咗隻貓翻去，因為佢一直跟住我。呢隻貓咧係7月嘅時候喺條街撞到佢啦，跟住佢就一直跟住我，就入去嗰啲便利店買咗條腸俾佢食。便利店喺出面啦，然後咧再一直行去佢個大堂啦，佢一直跟住我，跟住我係帶咗佢翻屋企一陣，俾咗啲嘢佢食啦，然後就將佢掉翻落去公園嗰邊啦。佢喺公園嗰度啦，然後我就喺 lift 度，然後我就等咗10秒，佢又行翻出嚟，跟住咧我嗰時仔就話，如果佢再跟住我就要養佢，但係我覺得唉，真係好糾結啊，跟住又掉翻佢出去，佢又入嚟，再掉翻出去，然後我就唉算啦，上樓啦咁樣，咁跟住之後去揾咗佢幾次，我都揾唔到佢，然後咧琴日咧真正去揾佢啦，然後喺度放啲貓貓聲啦。之前咧又係遇到一隻貓，有人養嘅，條頸戴住頸箍嘅，又撞見佢喎。咁我哋問咗個石 Q 有冇見過一隻白色貓啊？跟住佢話就係呢一隻，即係戴住頸箍個，同埋咧有一隻白色貓，經常會喺呢邊出沒嘅。然後就去咗隔離公園嗰邊，一路喺度玩千秋，一路喺度播嗰啲貓叫聲啦。突然無啦有隻貓衝出嚟喺度掟嗰個貓糧，跟住咧我喺度睇，白色嘅喎，然後咧又係呢啲花紋啦，跟住我喺度 check 翻之前嗰個相簿，好似係佢。跟住我喺度諗緊，其實佢喺呢個公園嗰度，即係嗰個環境都好唔錯嘅，周圍都係植物咁樣啦。其實會唔會佢喺嗰度留得仲開心咁樣咧？跟住我就喺度諗，你跟住我就要捉你走噶啦。好，又係從公園去到呢個 lobby 嗰度，好大條路噶，佢就一直跟住我。佢係咪呢個門下就要養佢，我就帶佢走。佢上次又係走咗入去，跟住又出翻嚟。行啦，唔使驚㗎，佢應該冇嚟過呢度。走過嚟，然後我就帶咗佢走。佢好乖，佢而家自己跳咗上張床瞓覺。我本身以為佢走咗落床下底，佢一睇原來佢喺上面。你乾唔乾淨啊？識睇完，快啲 follow 我啦，因為我會成日 po 啲無聊嘢。